Hello，大家好。同大家報個平安先，就係我身體康復得都七七八八啦。咁係仲有少少咳啦，咁少少氣，所以未唱到歌俾大家聽住，但係可以同大家傾偈啦。同埋今日都未必唱歌啦。咁今日呢個呢係一個短 live，就同大家傾下偈，去update 下大家我嘅身體狀態啦。咁其實Hi，哇，精神啊！精神，大家好，晚上好。係啊，我哋啱啱開始咗2分鐘，所以係唔好意思，啱啱遲咗少少。咁而家安在家中，可以同大家傾下偈。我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嗰個甲流嗰樣嘢啦。咁我覺得大家最緊要有跡象嘅時候咧，千祈唔好驚，同埋一定要睇醫生啦，盡快，即係可能喺頭嗰2-3日就要睇醫生啦。咁睇下可以檢測下自己係咪甲流咯，因為其實感冒同甲流都原來發現真係爭得有啲遠嘅，即係感冒係冇咁辛苦嘅，咁甲流其實真係幾辛苦嘅。即係個精神狀態會真係差啲弱啲咁樣，咁所以大家最好喺啱啱發嘅時候睇中醫或者睇西醫啦，即係大家如果你哋睇得開西醫嘅就去睇西醫啦，睇中醫睇中醫啦，咁樣啦。咁但係放心，我已經好返好多啦，七七八八啦，已經清埋啲咳啊痰啊嗰啲就冇事噶啦。咁希望我哋可以好快再見啦，即係好期待都可以再唱歌俾大家聽，再可以重獲呢種唱歌嘅感覺，因為我都真係好鍾意唱歌嘅。咁期待咁係咯，之後可以再同大家見啦。咁今日呢，其實係1111啦，咁1111當然有好多層意義啦，喺唔同文化同埋唔同嘅呢一個世界都有唔同嘅意義嘅。咁我睇我自己嘅意義就係同埋我同大家之間交流嘅意義啦，即係可能啲新朋友係啱啱睇我 live 或者聽我啲歌啊咁樣。咁其實1111咧就係當5年前啦，2020年我第一集嘅全民造星出嘅時候，嗰一集咧出咧就係11月11號，咁啱係2020年嘅11月11號。咁即係好似就係一個機會去俾大家認識我啦，喺當年嘅11月11號。咁所以嗰次係對於 Manlians 同我嚟講，即係 Manlians 就係我哋嘅 group 嘅簡稱啦。咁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係咩？11月10號咩？唔係11月11號咩？係咩？係10號咩？咁都唔緊要啦，都係3個1同4個1。係啦，咁就係咯，我好似係第一日去認識大家，或者俾大家認識我嘅一個日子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呢，每一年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特別嘅日子嚟嘅。咁今年呢，就因為咁多年嘅1111都未試過出一啲叫做 merch 啊，或者一啲紀念品啦。咁因為我自己好中意 accessories 啦，即係我中意戴銀器啊、銀鏈啊咁樣。咁所以我就今次即係諗咗度咗呢一條鏈係唔係11月9號？我覺得11月9號係重要日子嚟嘅，我覺得。咁就為咗係咯，即係紀念呢日，我就揀咗一條銀鏈去承載呢個意義啦，同埋佢結合咗我呢一年嚟好中意嘅書法啦，就係一個即係好傳統文化嘅一個書法。咁就係盛開之年啦。咁點解即係呢條銀鏈究竟同
個銀鏈同111有咩關係咧？就係、我覺得咧呢5年嚟嘅經歷咧，其實真係五味雜陳嘅，即係有好多 ups and downs 啦，有好多不似預期啊，或者好多挫折啊，好多難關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係當然111呢個日子係值得紀念啦。但我就希望今次咧呢一個紀念品咧係可以將呢一啲即係我自己喺呢一個路上啦，即係作為一個出道做咗一個歌手，做咗一個 singer-songwriter 嘅路上有好多挫折，就好似呢一首適逢我哋而家啱啱出咗一首新歌啦，就係叫《盛開之年》啦，就係好似呢朵蓮花嘅一個不可或缺嘅 element， 就係佢嘅泥土。我哋見到棵蓮花好靚啦，即係佢可以生長到咁樣，甚至乎早2日都見到，哇！原來秋天蓮花都會生長嘅。咁而其中一樣不可或缺就係一啲泥土啦，就係我象徵即係生命，我哋呢條路上面會遇到好多唔如意嘅事啦，遇到好多痛苦啦，遇到好多挫折要我哋去咬實牙關經過嘅。咁但係冇咗呢一啲挫折，我覺得純歡樂純開心咧，又唔係一個完整嘅人生。咁所以我就想借呢條鏈，除咗紀念111之外啦，亦都可以去勉勵提醒自己，提醒大家，就係生命中呢一啲嘅唔圓滿，其實往往就係我哋成長嘅契機，就係我哋去擁抱呢啲痛苦，然後再令到我哋嘅生命更加完整，獲得真正嘅幸福嘅快樂嘅呢一個精神。咁就係呢一條鏈嘅精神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過去嘅，即係當然一來係紀念第一日相識嘅11月11號啦，亦都希望大家可以 carry on 去帶呢一條鏈，用一個盛開，我哋走過咗一啲淤泥，然後盛開嘅姿態去睇之後嘅每一個1111，咁樣去展望，我哋去把握當下，同埋展望未來嘅3年、未來嘅5年嘅11月11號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次呢條鏈嘅一啲概念啦、創作嘅背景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咁曾經係啦，有諗過係咁大家會可能未必睇到其實入邊係咩字啦。其實就有以愛同埋盛開之年4隻字啦。咁就希望係啦，俾大家一個叫做 blessing 去 carry on 繼續行大家嘅路啦。咁大家呢個11月11號，大家買咗嘢未呢？係啦，咁我哋咧仲有1個鐘左右，咁大家就可以把握機會去 fans page 嗰度入手呢一條值得紀念嘅盛開之銀鏈啦。謝謝大家。咁係啦，喺呢度可以同大家傾下偈啦，同埋我都可以同大家有啲問，如果大家有問題譬如關於條鏈或者關於我本人咧，都可以問下嘅。咁有一樣嘢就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咁呢條鏈咧係大家咧，如果係頭11位買嘅朋友仔咧，就會獲得埋呢一個寶麗來啊，係啦，今日啱啱影咗啲超精美嘅寶麗來，係啦。咁如果大家好想入手咧，就應該都冇噶啦，因為我哋已經差唔多，係差唔多完噶啦。咁
但係當然大家都歡迎繼續去買啦。咁只不過係頭11位咧就有一個 bonus 就係會有寶麗來嘅，係一個關於嗱唔係促銷精美上面呢個係唔係促銷嘅，係非賣品嚟嘅嗰張相，只係頭11位買咧就會有嗰張精美寶麗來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早買就早享受啦。咁呢條鏈咧係銀嚟嘅，係純銀嚟嘅。咁只不過咧呢個牌咧就係另外一種金屬嘅材料嚟嘅。其實呢一塊牌咧都係好特別嘅，係好重要，因為就係呢一塊牌咧佢又顯示到係好靚啊！睇下邊先，睇唔睇到咧？佢可唔可以微距睇一睇？可唔可以微距睇一睇？好嘅，有 focus， 遮住我樣先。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佢係有寫住呢一個111啦，就係第5個1111嘅呢個標記啦。咁大家就可以係佢嘅紀念價值就喺呢一度啦，係第5年嘅111。咁背面咧就係新嘅一個我嘅品牌嘅 logo。咁佢嘅 inspiration 都係嚟自書法啦，傳統書法啦。咁不過大家呢度唔係好睇到，唔好意思啊。睇下真係喎，係啦。咁佢好，咁佢就係喺呢度啦，大家可以睇到啦，一邊就係111啦，然之後另外一邊就係我嘅呢個品牌 accessories 嘅 logo。咁呢一個其實係第一個產品嚟嘅，即係銀器 accessories 啊等等嘅呢一個產品，係啦。咁我據知咧，即係得返好少量嘅啫，所以大家如果即係想一齊去擁有呢一個時間啦，去擁有呢一個我哋嘅呢5年嚟走過嘅經歷，由淤泥變到盛開嘅蓮花啦，就快啲去入手啦。咁我哋得返幾條嘅啫，應該係啊。每張寶麗來係啊，每張寶麗來都係唔同嘅，係一個唔同嘅 pose 啦，唔同嘅表情啦，咁樣去影出嚟嘅，係啊，可以俾大家睇下，係有呢一個寶麗來，寶麗來係咪好想要呢？好想要咧，就繼續去，希望大家即係支持，可以將呢一個11月11號嘅呢個紀念品可以入手啦。咁樣我呢條唔得啦，因為呢條我戴過，所以係我嘅，係唔可以要嘅。咁咧就簽名咧係可以嘅，簽名睇下我哋之後會睇下簽喺個盒或者簽喺個寶麗來度都得嘅，咁樣啦。感謝咁feel better 啦，起碼精神好返啲啦。雖然把聲都蒙蒙地，同埋有陣時但係啲咳都好返七七八八㗎啦。係啦，咁不過把聲都仲要啲時間康復，所以要啲時間去復原，所以今日未必係今日唱唔到歌俾大家聽。
係啦，咁我都同大家分享埋未來活動啦。嚟緊11月、12月都陸續會有啲活動嘅。咁11月最緊要就係出咗個 MV 啦，睇咗 MV，仲要係大家要去上網睇呢個盛開之年嘅 lyric video。咁佢係好俾心機做嘅，即係將一個比較抽象嘅 concept 啦，然後簡化咗去用一朵蓮花由蓮子佢由枯萎，然後去到蓮子再生長成為翻一朵蓮花，再成為我哋心中有蓮花呢個 concept 咧，係用動畫咁樣呈現出嚟啦。所以大家記得去無限咁樣去循環咁樣去睇呢個 MV 啦。咁對於我哋嘅團隊啦，即係對於我亦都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啦。咁亦都對於幫我哋做呢個 lyric animation video 嘅一個動畫師 Wendy， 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啦。咁Wendy 都而家仲係讀緊書嘅，咁所以今次感謝佢用佢嘅課餘嘅時間去幫我哋完成呢個 MV 啦。係啦，佢唔係功課，佢唔係功課嚟嘅，應該佢係一個creative project。咁就係去Wendy 應該用佢課餘嘅時間去幫手做呢個 MV 啦。咁好開心，今次同演藝嘅各方面嘅同學都有合作啦。這首歌就係我哋盛開之年 concert 嘅團隊啦，即係 TEA School 嘅學生。咁大家都已經有幾位畢咗業啦。佢哋都係獨當一面嘅音樂人啦。因為佢哋除咗佢哋其實主要係幫，即係佢哋自己都會做歌嘅。即係今次去幫我手去我哋一齊合作去 co-create 咗呢一隻歌啦。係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好有趣、好多火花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因為無論編曲啊，或者係所選用嘅樂器啊，成首歌嘅方向咧，我覺得都係好 creative 嘅，都係將呢首歌發揮到我本身都冇諗過，係超乎我想像咁樣去發揮咗成首歌嘅編曲。所以今次呢個作品我真係覺得係好特別嘅。睇下先，仲有去南丫島冇暈船浪啊！去南丫島，因為個船程唔係好長咧，變相要經歷嘅一啲浪咧比較少。南丫島我覺得好特別嘅，反而係嗰度嘅生態啦，係生機勃勃啦，因為好多微生態嘅。我哋咧係去咗索罟灣嗰邊嘅，咁索罟灣咧就比較靜啲啦。但係當你入到去個泥灘啊，或者開始行上山嘅時候，就會發現哇！真係每一步都好多生機嘅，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啦。例如泥灘嗰度會有啲彈塗魚啊、招潮蟹啊，或者寄居蟹啊咁樣。咁我一見到寄居蟹，當然係好有親切感啦，因為之前同大家寫過半隻歌都係關寄居蟹事。所以一見到佢哋就覺得好有親切感咯，同埋佢哋真係好可愛啊，真係好細隻。所以大家如果可以想用你嘅肉眼去睇到，唔係淨係聽我講咧，就一定要記得留意嚟緊禮拜六嘅夜晚7點鐘要睇呢一個節目啦，就係叫做《大自然零距離》。係啦，咁大家一定要睇啦。然後咧，你好啊，你好。多謝你欣賞呢一個 MV，我都好中意呢個 MV 啊！我覺得佢簡單得嚟，但係令人係有種感動嘅，所以大家記得睇多啲啦。咁係啦，
我都會遲啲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呢個 MV 同埋首歌背後嘅故仔。嚟緊13號咧，我就會去13號我就會去903做一個訪問啦。咁到時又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啦，係晏晝嘅時段。咁係咪覺得自己都好似寄居蟹啊？我覺得係啊，喺呢個城市生活就即係好似寄居蟹咁樣啊，即係成日都想揾啲嘢去捐窿捐罅，去逃避啊咁樣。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呢個城市真係好逼啦，然後好多我哋每日都經歷好多嘅事啦，尤其是今年2025年。我發現好多內在嘅嘢要經歷啦，好多外在嘅要經歷啦。咁變相好多時候就係好想揾一啲嘢去逃避咗，唔想去面對自己嘅一啲內心嘅波濤洶湧咯。所以就會即係可能大家會碌電話啊，或者聽歌，或者去睇一啲娛樂去叫做即係 get off 一下咯，而喺一個現實入邊。咁所以呢個狀態就好似寄居蟹咁樣啦，周圍去揾唔同嘅殼去寄居。咁直至到有一日咧，我就相信呢隻寄居蟹咧，佢係會，我唔知寄居蟹會唔會啦，但係我咧就選擇，我意識到啊，即係我意會咗呢樣嘢，即係其實呢種長期嘅寄居咧係幫助唔到我成長嘅。如果我要成長咧，我一定要去面對，我要面對呢一啲波濤嘅洶湧。所以今次嘅病苦亦都令到我有一個咁樣嘅體會啦，就係真係坐翻喺度，企翻喺度，慢慢去呼吸，然後去將我身體上面嘅緊張呢一個緊張嘅狀態去鬆綁。因為當我自己攤喺度嘅時候，真係唔碌電話，真係唔咩嘅時候咧，頭嗰1-2分鐘咧，真係覺得好辛苦嘅，即係呢度又痛，嗰度又痛，跟住好繃緊咁樣。但係咧，當我真係慢慢靜落嚟呼吸嘅時候，我就發現 OK， 我個肩斜方肌同埋後頸部嘅肌肉有啲緊，然後我就呼吸，然後將佢呢一啲壓力鬆咗佢，放鬆佢，然後將我嘅面部肌肉放鬆佢，咁就將呢一啲繃緊嘅肌肉同埋情緒咧 release 咗佢，係啦。咁所以寄居蟹就有一日咧，佢都脫離呢種寄居嘅生活。祝大家都早日鬆綁啦，去鬆開自己啦。其實活着大家都係寄居喺地上面，當人8咗之後冇嘢可以攞走。其實都係㗎，所以活着嘅每一個 moment， 每個瞬間都好值得感謝，即係懷住一種感謝嘅心去活着啦。尤其是又係經歷咗病，即係一個甲型流感之後，就發現其實每日起身即係冇病冇痛冇穿冇爛，能夠呼吸能夠食飯呢，都真係好值得可以去感謝去感恩去咁樣去繼續生活落去。咁無論係面前經過一隻蝴蝶啊，經過一棵樹啊，能夠呼吸到新鮮嘅空氣，上咗一座山望翻落去個海度，呢啲真係每一個 moment 都係一啲好值得大家去感謝嘅嘢咯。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一個苦短一個好短嘅人生入邊去繼續發掘更加多新嘅嘢啦，去去繼續每日好熱情好激情咁樣去追尋，唔使追尋，去活出你自己嘅色彩咯，去變成一朵盛開嘅蓮花啦。係咯，咁差唔多啦。人同人之間嘅情感係可以長存心中，呢個係嘅，同意。
所以當同朋友或者同戰友一齊嘅時候，就好 enjoy 嗰啲共同進退嘅 moment 咯，我都會好好去珍惜呢啲時光。咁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嚟緊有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啊，就係12月13號啦，咁就會有一個好有意思嘅音樂會，咁就喺觀塘嗰度做嘅，就係同一個主題關於腦退化症啦，咁我哋就會同一個團體一齊去做一個音樂會，我就係其中一個演出單位，咁呢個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啦，所以都誠邀你嚟參加12月13號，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公佈詳情㗎。點解係蓮花荷花得唔得？荷花都冇話唔得嘅。其實荷花咧好似就係、如果冇記錯嘅話咧，荷花同蓮花係有啲關係嘅。我記得佢係一啲名稱上嘅唔同嚟嘅，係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嚟嘅。因為除咗一啲名上嘅唔同啦，我發現喺香港其實真係有一啲係啊，我就記得係荷花即係蓮花，佢有啲名係個名唔同嘅，純粹係，所以荷花都得嘅。其實玫瑰花都得嘅。仲有咩咧？鳳凰木都得嘅。跟住仲有咩杉葵都得嘅，因為係啦，即係任何一種植物，其實佢哋都係需要去蓮花，即係泥土生長啦。咁點解用蓮咧？因為咧我其中一個另外想攞嗰個意思咧係盛開之年啊，即係一年嘅年。咁呢首歌佢選擇喺呢個時候出世啦，其實我就係想借佢嚟表達，無論一年係過成點，即係好似未必係咁好喎，或者未必係咁順嘅時候啦，佢可能往往係一個種子去俾你去沉澱自己啦，或者係去休息啊，或者去叉電啊，而去為你之後嘅未來去做咗一啲好好嘅一啲準備咯。咁當然如果你係好順嘅一年，咁當然係更加係值得感謝啊，值得去恭喜同埋值得開心咯。咁不過好同唔好我都想講，其實每一年都係盛開之年。喺人嘅每一個階段，每一個關卡都係盛開，都係為你當下好擁抱所有嘅難關，擁抱所有嘅經歷，擁抱所有嘅停頓都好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繼續邁向更好嘅一年，或者邁向即係去擁抱今年。所以年同年咧都係有一個與大相關嘅一個關係。好啦，咁謝謝大家謝謝大家啦。咁5週年嘅感想就係希望繼續。咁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就係繼續寫緊歌啦，然後去預備出年同預備後年咯。所以希望嚟緊就會有更加多嘅風景，大家去睇一啲更廣闊嘅風景。讓音樂、讓藝術、讓我哋熱愛嘅熱情、激情帶領我哋去繼續邁向第6個、第7個、第8個111咯。係啦，感謝你哋，咁我哋就之後再見啦。好，唔阻大家啦，大家可以去大家可以去早啲休息啦，或者係繼續工作啦，或者繼續溫習啦。希望大家都可以早啲休息，早啲起身，跟住就有個美好嘅111。Thank you。
Good night，拜。